大家好啊！嚟到 H&K Series 嘅第三支槍咧，就想講支比較出名嘅槍啦。咁呢支唔使多介紹啦，就係 MP5 啦。咁如果大家中意飛虎隊或者中意特警嘅話咧，咁都會想要翻支 MP5 嘅。咁我都覺得 MP5 係幾代表到一個特警啊或者警察呢個 category 啦。咁同埋咧都幾代表到以前 SMG 呢樣嘢。咁一諗起 SMG 咧，就諗起 MP5 噶啦。咁以前講緊 GBB 都未普及嗰陣時咧，有10個人落場咧，都至少有3-4個係揸 MP5 嘅。咁嗰陣時 MP5 咧都係得馬記同埋好似 CA 都有出嘅。咁啊全部都係膠身，即係個質感又唔靚噶啦。雖然個做工都算係咁啦，講10零年之前個力又唔係大啊，同埋隻鏈夾可以裝得200飛。咁但係咧嗰陣時個情意結底下咧，就真係個個都想揸 MP5，同埋太出名。咁我而家買翻支 MP5 咧，都係為咗個情意結嘅啫。咁老實講咧，而家有太多新嘅 SMG，個性能又好啲，又方便又輕。咁 MP5 對比起咧，都真係已經 outdate，我都覺得有少少。雖然啦，香港警察都仲用緊嘅，同埋有啲外國嘅特警都仲用緊 MP5 嘅。咁但係對比起咧，而家啲咩 M4啊，甚至乎啲 rifle 咧，都個長度都差唔多啦已經。咁所以咧，即係我覺得 MP5 就情意結咯，我都個人覺得係。咁我今次想講嘅咧係 VFC 出嘅 MP5 GBB。唔好意思，因為出邊咧有啲人裝修轉緊地，咁所以咧就可能會有少少嘈嘅。咁我盡量睇下嗰條聲，睇下可以剪走晒呢啲聲啦。平時如果我講得支槍咧，通常都會讚咗佢先嘅。咁但係咧呢一支就要例外啦。咁我就講一啲佢唔好嘅嘢先啦。我諗如果大家有舊版 MP5 或者係有睇開呢啲槍嘅新聞咧，都知 VFC 嗰支 MP5 咧係有幾多問題啦。甚至乎有啲人係講過咧，話究竟呢一支嘢有冇測試過先攞咗出去賣嘅咧？我都有懷疑過呢樣嘢嘅。咁的確咧，佢有幾多好細嘅問題咧，係要執一執嘅。咁我先講啲唔好嘅嘢先啦。嗱，先從一個買家嘅角度講咧，如果我買一支 GBB 翻去，理論上打晒全部彈咧，佢應該自己識停噶嘛。咁但係 MP5 咧係唔識嘅，佢會打到佢冇氣為止嘅，因為佢係冇 bolt stop 呢個 function 嘅。嗱，咁先講 bolt stop 呢樣嘢咧 ，MP5 個 bolt stop 同 M4 嗰啲 bolt stop 係唔同嘅，佢係似 AK 嘅。如果 AK 嗰啲打到冇彈咧，佢個煲係一樣都仲係咁嘅狀態，而佢一路拍掣咧係冇反應嘅。咁只不過冇彈之後咧，佢會 click 一聲，咁啊知佢冇彈。咁啊唔同 AR 佬啦，咁 AR 佬嗰啲如果打到冇彈呢，個煲會褪咗喺後邊嘅。咁 MP5 就會似翻 AK 嗰個系統啦。咁 AK 如果你打 GHK 嗰啲咧，你打到冇彈，佢咪會 click， 然後之後打唔到，咁你又要換夾，跟住再拉煲咁樣噶嘛。咁 MP5 就類似係咁樣啦。咁我唔知 VFC 設計呢一支槍嗰陣時咧係冇諗過呢個問題啊，定係覺得佢個內部結構根本係容納唔到一個 bolt stop 呢個 function 啦。所以咧，佢出到而家為止咧 ，MP5 嘅系列咧都係冇 bolt stop 嘅。有副廠係有出過一個 bolt stop 嘅解決方法。咁啊點樣做咧？就係喺個彈夾個推彈桿上面加粒 stopper。咁個粒 stopper 咧就係用嚟頂住個飛機個底嘅。咁啊令到你打到冇彈之後咧，你再撳掣咧，佢個煲就夾硬頂實咗，咁啊開唔到槍。咁但係咧呢一個都唔係一個非常之好嘅解決方法嚟嘅，因為呢啲咁夾硬嚟嘅嘢咧，就一定有一方會受傷嘅。咁大家明㗎啦呢啲嘢。咁如果你打得耐嘅話咧，長時間咁樣做就會令到個飛機會有損耗嘅。咁當然咧，飛機亦都有自己嘅問題啦。咁首先第一咧就係個飛機好容易會撞爛嘅，好多人玩 MP5 都試過呢個問題㗎啦。就係個飛機個頭咧好容易會撞崩啊，甚至乎個推彈嗰條桿又話會斷啊，跟住又爆啊又成啦，總之好多問題嘅。咁點解咧？就係因為呢個煲設計嘅時候咧，同佢本身個槍身咧唔係咁 tight fit 嘅。咁所以咧，佢每一次 blow back 之後翻去個 hold up 咗嘅時候咧，佢個成個煲個結構會歪咗，或者會唔係咁啱位。咁變相咧就好容易會撞到個飛機個嘴去個 hold up 咗個邊度，咁就會撞崩嗰個飛機嘅。咁飛機咧亦都好耐之前咧係有副廠有出嗰啲加強版嘅飛機。咁有 A 字頭嗰間廠啦，嗰間唔係好識到嘅。另外一間就係 Future Energy 啦，嗰間係香港廠嚟嘅。咁有出過加硬版嘅膠嘅飛機啦，同埋有出過隻金屬嘅飛機嘅。
咁但係呢，而家應該係揾唔到噶啦，同埋停晒產絕版噶啦已經。咁所以呢，如果而家要揾飛機呢，係會比較難嘅，甚至乎 VFC 原廠出嘅原裝飛機嘅補品呢都冇噶啦。咁另外呢，就有啲廠呢係有出過一個雞眼呢，係喺個飛機嘴前邊嗰度打落去，咁變咗佢個飛機嘴嗰度呢，就有一個金屬嘅環，咁啊可以 last 得耐啲嘅令到隻飛機。咁但係而家都好似唔係好見到有得賣㗎啦。我諗呢啲都可以自己改嘅，或者去嗰啲新填地街度買啲雞眼，跟住度翻啱個尺寸，咪自己補翻靚個飛機個嘴咯。嗱，我就暫時未有爆飛機呢個問題嘅，因為呢我就冇裝到個 bow stop 個 function 啦。咁同埋呢，呢個應該可以再講啦，因為呢一支嘢都係一個改良版嚟嘅，咁所以應該就冇咗個煲會左右搖呢個問題。咁煲呢個問題呢，亦都有副廠係出咗兩隻俗稱係筷子嘅一條煲嘅階咁樣啦，即係兩條金色嘅嘢呢，就放喺煲嘅左右兩邊，咁啊令到佢可以同個 receiver 呢 align 得好少少，咁就變相佢就唔會成日會撞到個飛機個嘴嘅，咁啊令到佢每一次翻落去個 hop 座嘅時候呢，都係對正嘅。咁啊呢個亦都係一個叫做冇得搞嘅解決方法啦，因為你本身個結構已經設計係有個先天性嘅缺陷嘅，咁啊唯有係用呢一啲補品去搞嘅啫。咁如果玩得原裝舊版 VFC 嘅朋友呢，都會知以上我所講嗰啲問題呢，就一定會遇到噶啦。咁另外呢，就話會撞爆個煲頭啦，因為呢 VFC 做呢一支槍嘅時候呢，我估佢應該係外觀行先嘅，咁所以呢，佢個煲頭呢都做得好靚啊。如果原裝 VFC，佢個煲頭係裝咗個金色嗰啲飛鶴鈎啊，跟住又幾像真嘅，即係跟足真槍咁樣做嘅。但係嗰個煲頭呢，好容易撞爆嘅，我聽人講。同埋個氣缸又話唔知有啲問題啦。總之就係令到個操作唔係話咁暢順嘅。咁因為我呢個版本應該可以再講嘅就唔係原裝嚟嘅，咁所以呢就未有呢一啲問題。咁第三呢，就係個上彈波。咁上彈波呢，如果大家知道呢係一個金屬嘅一嚿嘢，咁啊令到推彈嘅時候呢，就可以街住啲 BB 彈上去個 hop 座度嘅。因為呢 VFC 又好鬼奇怪嘅，佢個 hop 座呢又唔係連埋個上彈波一齊出嘅，佢係分兩件嘅。咁個上彈波呢亦都有好多人話過呢係會令到嗰啲彈呢 double free 或者上唔到彈嘅，因為佢同個夾呢個緊合度唔係好夠，好難解釋呢樣嘢。即係始終佢上咗彈之後呢，佢會有啲鬆，佢啲虛位，咁所以嗰粒彈推上去 hop 咗嘅時候呢，有機會會推得唔好嘅，個位會錯咗啦，咁啊會 double feed 啊，或者係直頭上唔到彈啦。咁呢個呢，亦都有副廠係有出過嘅，基本上 VFC GMP5 有嘅問題呢，都好似有副廠有出過嘢俾佢搞嘅。咁你都可想而知條數幾襟計啦。如果你想搞到支槍係打得順暢嘅話，咁呢個另一樣嘢啦。咁仲有呢，就係個槍管同埋個 hop up 呢，唔係太好嘅個設計做得。當然有高手呢，係可以執到原裝所有嘅結構，亦都打得好順暢嘅。但係嘥好多心機，我自問就冇呢個心機同埋冇呢個技術去執到一支原裝嘅 MP5 呢，係可以打得順暢同埋落到場嘅。好啦，跟住到彈夾啦。咁個彈夾呢，原裝呢一個蛙佬呢，嗱你見到有少少突咗出隻夾出邊嘅。咁你每一次懟夾落去個槍身嗰陣時呢，佢有機會會俾個撞針呢會撳到呢個蛙佬呢個位，咁就會擠咗少少氣出嚟嘅。咁我又唔明點解會設計啲咁嘅嘢嘅。咁你每一次懟夾上去嗰陣時呢，就會變咗你一定會有少少氣係會憋咗出嚟嘅。咁係解決到呢個問題嘅。咁但係原裝你乜都唔搞呢，你咁樣懟個夾上去噴一噴氣，你以為支槍壞咗嘅。咁我亦都有誤會過，以為支槍真係壞咗嘅。咁但係我試槍嗰陣時呢，個試槍嗰位哥哥仔同我講就話係會咁樣嘅，即係你每次懟夾上去呢，你唯有懟隻夾懟快少少咯。如果唔係呢，你就會擠晒啲氣出嚟嘅。咁樣我話咁奇怪，咁但係都冇計啦，咁唯有接受咯。咁就係因為佢嗰個蛙佬呢，就做出咗隻夾少少。如果大家你留意下其他嘅 GBB 系統嗰啲夾呢，好少會個蛙佬會突咗出去個夾出邊嘅。咁我又唔會話突好多嘅，突少少，但係就好容易會令個撞針揩到咯。好啦，咁講到撞針呢，佢個撞針又好奇怪嘅。應該我會拆支槍俾大家睇啦。咁講到個撞針啦，
個撞針咧個結構有少少奇怪，我個人覺得，咁應該可以炒開俾大家睇下啦。佢個結構會令到佢每次開槍嘅時候咧，個撞針撞落去個蛙佬個力度同埋深度都有少少唔同，咁所以令到佢個力度咧同埋個出氣個量咧都有少少唔同，咁啊令到好似佢打落去好唔穩定咁樣嘅。咁我覺得呢個真係呢個結構上嘅問題係都幾難執到好嘅。咁我亦都自己有試過執破下嘅，咁我覺得就接受到啦，暫時都喺以有限嘅技術嚟講，咁呢個都幾大問題嘅，咁啊令到好似支槍咧有時打落好大力，跟住之後好細力咁樣啦。咁以上呢幾個問題咧，都係玩得 MP5 咧就一定會遇到噶啦。咁仲有好多奇難雜症嘅，咁但係講唔晒，因為都有啲唔係話次次都會遇到嘅，同埋有啲係玩得耐咗先至會出現嘅問題嚟嘅。咁我暫時就未試過，同埋即係以我有限嘅技術咧都執唔晒嘅。我自己個人覺得就係執到叫做落到場，唔係話太差，唔係話打唔到咧，我都叫接受到噶啦，即係好低要求嘅。其實真係講真，咁呢頭先都講過啦，佢唔係原裝 VFC 嘅 MP5 嚟嘅。呢一支咧係叫做 Avalon 嘅版本啦。咁順帶一提啦，如果 MP5 大家真係有興趣買嘅話咧，市面上講緊 GBB 嘅系統咧得兩個嘅啫，一就係 VFC， 二咧就係 WE。咁 WE 個系統我個人覺得就好少少嘅，一來咧佢就新啲啦，二來咧 WE 佢唔係完全跟足真槍嘅結構嘅，同埋另外一樣嘢都幾貼心嘅咧，佢係做到 bolt stop 嘅。咁當然佢個 bolt stop 咧就係用翻佢 WE 自己個設計啦，就喺個夾度加粒頂位，然後之後就頂到個 bolt catch 咁樣，然後之後做到 bolt stop。咁所以咧佢冇彈嘅時候咧，佢個 bolt 會 lock 咗喺後邊嘅，咁就會似翻 M4 嗰啲。咁當然又好似唔係好像真，但係 OK 啦，即係接受到啦，至少佢 bolt stop 到先啦。呢個 VFC 做唔到啦，至少係。咁但係當然啦，佢嗰個 bolt stop 嘅設計都唔係話十分之好嘅，都會有磨損，甚至乎又話唔襟用會爛啊嗰啲啦。因為呢啲 M4 啊 SCAR 都有噶啦 ，WE 嘅咁都冇得搞噶啦，唯有自己俾啲心機執下啦。咁第二咧 WE 嗰支咧係有做到3點放呢個功能嘅。咁當然3點放呢個功能咧，有啲人又話原來係可以好快壞嘅，又話原來唔係成日都打到3點發呢個功能嘅，咁冇計啦。但係至少佢有呢個功能啦，咁 VFC 就冇。咁所以咧，如果話落場嚟講咧，我覺得原裝 WE 咧係點都會好過 VFC 嘅。咁如果真係大家想買支落場，唔係好介意佢個外觀咧，係可以買 WE 嗰支嘅。咁但係 WE 嗰支做得唔好嘅地方咧，就首先係嗰個外觀啦。咁第一咧就係呢一啲 marking，VFC 做得好靚嘅，都似足真槍噶啦。但係 WE 咧係做粗咗嘅呢啲線，同埋咧唔係紅色嘅 WE 係做咗橙色嘅。你擺兩支做對比，你就會見到噶啦。咁我冇 WE 嗰支，咁講唔到。咁第二咧 WE 個身咧係做得靈少少嘅，就唔似真槍嘅。咁 VFC 呢一隻咧就比較啞色少少啦。咁第三咧就喺隻夾度。咁 WE 一開始出嘅 MP5 咧，嗰啲夾咧係好似其他 SMG 咁咧，佢前面有條坑係見到幾多粒彈嘅。咁呢個係極之唔像真嘅。咁但係 VFC 就唔同啦，佢又做得好靚仔嘅。原裝夾咧已經係冇咗嗰條坑噶啦。咁當然你睇唔到呢支槍裝咗幾多彈啦。咁但係你為咗像真都冇辦法啦。咁同埋咧 WE 之後都有出過一啲改良版嘅彈夾嘅。咁但係咧佢個彈夾個彎度係唔同嘅。咁 WE 嗰隻咧係做彎咗少少嘅，咁擺落去同 VFC 對比咧就會知個樣都爭幾遠嘅。佢之後係有出過一個改良版嘅彈夾嘅，咁但係如果大家買咗好早期嘅 WE MP5 咧，通常嗰啲夾都係錯嘅，嗰個位置都係，同埋都會有嗰條坑啦。咁你當然可以買啲新嘅夾嘅，但係貴少少咯。咁 VFC 就冇出過幾個版本嘅彈夾嘅，嚟嚟去都係同一隻嘅啫。咁但係有 CO2 同埋有 gas 嘅版本。好啦，翻返嚟呢支度啦。咁呢支咧其實係叫 Avalon 嘅版本啦。咁我唔知 Avalon 點解啦，應該係啲 upgrade 嘅廠幫佢做，好似 Benz 又叫 AMG 咁樣啦。咁呢支咧改咗啲咩咧？咁首先就係外觀上，佢個前進聲同埋個後照門咧都改咗做鋼件嘅。咁原先 VFC 嘅咧係一啲渣料嚟嘅。咁同埋咧 VFC 嘅改良版咧呢一個前進聲嘅位咧，佢呢個 sling 扣咧係一體化嘅。原裝嗰個咧就唔係嘅，原裝呢一個咧係可以扭到嘅。咁同埋如果你要拆槍嗰陣時咧，
你要扭咗呢一個好似鎖匙咁嘅嘢出嚟之後，你先可以拆到個前長釘嘅。咁但係改良版呢個就唔使嘅，鋼件呢個就連埋呢個一齊出。咁你只不過咧，你拆咗裏邊個一字螺絲咧，你就可以成個拆出嚟，就唔使拆呢個 sling 頭嘅。咁呢個第一樣嘢啦。咁個 receiver 咧就同普通版一樣嘅啫，都係鋼料嚟㗎啦。咁呢啲咧真槍都係用一塊鋼片跟住夾埋一齊，跟住焊埋一齊咁樣啦，一個好簡單嘅生產方法啦。咁另外有啲比較重要啲嘅 upgrade 就係啲內件度啦。咁首先個煲咧就用咗鋼件，咁以前嘅煲咧就係一個渣料嚟嘅，咁同埋咧個煲頭亦都換咗嘅。咁呢個煲頭咧換咗個一體式，咁就冇咗之前講嗰啲咩飛鶴鈎啊呢啲咁嘅 detail 嘢，咁就一體化一嚿銀色咁嘅嘢啫。咁應該可以拆俾大家睇嘅。咁另外個缸頭亦都係同個煲頭一齊出啦。咁傳聞話呢嚿嘢應該係 Crusader 出嘅，咁但係唔知，因為佢嗰個說明書又冇寫，佢個盒又冇講話係 Crusader 嘅，咁順住先啦。咁應該係 Crusader 嘅，因為我上網見過，好似淨係得佢有出過一體化嘅煲頭同埋氣缸俾 VFC 嘅啫。咁另外咧就係啲錘啊，同埋裏邊有啲連桿咧係用咗鋼料，同埋呢個 Avalon 嘅版本咧本身係想你打 CO2 嘅，咁所以佢換晒啲鋼件咧都有理由嘅。咁我嗰陣時買呢個 Avalon 嘅版本包咗啲咩咧？首先就係槍一支啦，咁呢啲鏡嗰啲冇包嘅，咁個輕膠都唔係咁嘅樣嘅，輕膠係普通一個膠三角形嗰隻。咁另外包咗兩隻夾，咁一隻咧就係 gas 夾啦，另外一隻就係 CO2 夾嚟嘅，咁就兩隻。咁另外咧就係包咗一條綠色嘅都幾專用嘅槍帶啦。咁但係呢條槍帶就唔係真品嚟嘅，咁佢係台灣仔 J-Force 出嘅，應該係 VFC 自己廠嚟嘅，定吉打唔係好記得，呢個可以再證實啦。咁呢支嘢咧我都買咗2至3年㗎啦，咁嗰陣時喺槍天堂嗰度買嘅，佢嗰陣時 Avalon 係出咗2個版本，一咧就係呢個 A3 嘅版本，第二咧就係 SD。咁 SD 即係前面有成個 handguard 都係別聲器嗰個版本啦，咁但係我又唔係好中意嗰個樣嘅，咁所以就買翻 A3 呢個版本啦。咁我又見佢嗰啲 upgrade 嘅件咧，咁我上網睇翻佢啲價錢，如果你買支原裝槍，然後之後自己逐件換咧，都幾襟計嘅。咁如果嗰陣時係一次過買呢個 upgrade 嘅版本咧，就好似平少少。我都有諗過買 WE 嗰支嘅，但係冇辦法啦，始終自己都中意外觀行先嘅。雖然佢有好多性能上嘅缺陷啦，咁但係都要包容嘅。結果就都係買咗呢一支。咁呢支嘢咧，我都落過 CQB 嘅，咁Outdoor就冇落過。CQB 都 OK 嘅，咁始終你話如果對比起而家 MP7 啊或者 MP9 啲咁短又輕啲嘅槍咧，咁呢支一定係唔着數噶啦。同埋最緊要係頭先嘅出氣量嘅唔穩定啦，咁有好有唔好嘅。咁呢啲槍咧，如果你入滿晒氣咧，打第一槍可能會點5至點6租，咁無啦啦咧佢就會打第2、第3槍咧，佢又會跌咗做1租，或者再跌到0.7都試過嘅。咁所以咧，你可以話呢支嘢會打第3槍或者第4槍都會變咗 CQB friendly，咁啊直頭唔使話喺個飛鏢度加粒機米啊，又話要自己做降火呢啲嘢啦。咁可以話係好事嚟嘅。咁雖然佢係一個缺陷嚟嘅，其實講真，咁打落咧都唔係話太差嘅，除咗真係比較重少少，因為我發覺揸住呢支嘢咧，其實係同揸住支 AK 嘅 U 仔係差唔多嘅。講真，個重量嘅分佈。咁如果你俾我講落場又要方便嘅，咁我寧願揸支 MP7 或者揸支 MP9 啦，始終輕咁鬼多。咁我呢支同我支 rifle 真係冇分別。咁雖然真係好有質感嘅，又鋼身，跟住所有嘢都金屬又成。咁我建唔建議話會買呢一支嘢呢？咁如果大家係對 MP5 係有情意結，又中意個外觀呢，係可以買翻 MP5 嗰支嘅。咁但係我見出邊就好似已經冇晒 Avalon 呢個 upgrade 嘅版本㗎啦。我諗就算要訂，可能都要等佢哋唔知幾時事不幸翻貨嘅啫。咁我都見好似咩 Werewolf 啊嗰啲呢，都係得翻普通版或者係得翻 K 仔嘅啫，即係短嗰支啦。咁嗰支咧就有翻頭先我所講嘅問題啦，即係嗰啲出彈唔順啊，又會爆煲頭啊，又成。咁你可能又要買翻好多件翻去換啦。咁呢支我都係順便講埋自己換咗啲咩嘅。咁首先外觀上咧，咁我就換翻一個標誌性嘅 handguard 加埋槍燈。咁如果玩得飛虎隊或者特警嘅話咧，
一嚿嘢都好出名㗎啦。咁甚至乎覺得 MP5 係要配呢嚿嘢先似一支 MP5 嘅。咁呢嚿嘢咧就係 VFC 自己出俾 MP5 用嘅，咁就唔係真品嚟嘅。咁真品大家可以上網都揾到嘅，咁大部分都係二手，亦都唔係話十分之貴嘅。咁當然都睇佢個 condition 啦，有啲好花嘅，啲燈都甩晒油啊，啲膠都殘晒，咁嗰啲可能千鬆啲都有㗎啦。如果你要貴啲嗰啲，可能就2000零啊咁嗰啲啦。咁嗰嚿嘢如果你係情意結或者外觀先決嘅話咧，都可以花啲心機上網睇一睇嘅。咁另外咧就我加咗個鏡掹啦。咁呢個鏡掹咧係我買咗好耐㗎啦，都至少超過10年㗎啦。係嗰間華特嗰間廠出嘅，咁啊俾 G3 同埋 MP5 用嘅，咁啊低掹。咁但係咧個形狀咧，我個人覺得就唔係話太好嘅，因為咧你見呢度有兩嚿嘢頂一頂，咁嗰條軌咧就俾呢兩個頂位就局限咗，咁所以咧如果你上鏡掹咧就唔可以上啲太長嘅。咁例如咧，如果你上嗰啲咩 EOTech 嗰啲大嗰啲鏡咧，就上唔到呢個㗎啦。大家可以買翻 VFC 原裝嗰隻嘅，佢嗰隻咧就係個頂位還頂位，然後之後佢會突高咗少少先至有呢一條鏡橋。我覺得好少少嘅，咁你就上咩鏡都得。咁而家我就局限咗，只能夠上啲咁短嘅鏡掹嘅啫。咁當然我就配翻支紅點啦。咁呢個紅點都好襯 MP5 㗎啦，因為大家如果見到或者特警或者係飛虎隊用嗰啲咧，都係一個 M1 嚟嘅，但係個鏡掹唔係呢一個鏡掹，佢哋應該係落翻原裝 Aimpoint 嗰啲嘅，咁就有個低啲嘅。咁點解我會用個高嘅咧？因為如果戴咗面罩咧，都幾難瞄準嘅，咁所以咧我就用咗個高啲，呢個就為咗打 game 嘅需要嘅啫。如果你話外觀就可以用翻個低啲嘅。咁除咗呢樣嘢咧，呢支嘢就冇乜好搞噶啦，因為 MP5 始終我覺得原汁原味就最好啦。我又唔中意喺前面加 Rail， 咁 Rail 都有出嘅 VFC， 咁但係我覺得加咗就唔係話好靚，同埋太重啊，所以都係跟翻呢個好啲。好啦，咁順便咧就拆一拆俾大家睇，咁我內部都執咗少少嘢嘅。首先咧，拆咗個槍扣先啦，容易啲拆槍嘅。我覺得 MP5 咧都幾容易拆槍嘅，因為佢個尾咧只係有一條片上住嘅啫。拆咗之後咧就可以成個攞出嚟噶啦。呢度有條回膛彈弓，咁同埋個尾段。呢度有個buffer啦，你個寶褪嗰時就喺呢度撞啦。我冇乜特別嘢噶啦。好，咁另外咧，呢個就係個下身。咁個下身都好容易拆嘅，因為都係一條片嘅啫。同埋你用手都拆到嘅，唔同 M4 可能你都要揾錘揼嗰兩條片出嚟，但係呢啲咧你攞手指撳就得噶啦。我諗佢真槍嘅原意都係為咗俾你好容易保養嘅啫。咁呢個就係個下身啦。咁以前咧係有出過隻我唔記得 A2 啊嘅下身嘅，咁嗰個好似係 A 字頭廠出嘅，咁嗰個咧就冇晒貨噶啦。咁如果大家想揾翻飛虎隊嘅話咧，就可以揾下嘅，但係都幾難揾噶啦。而家嗰個下身都咁呢個位咧，真槍咧就係一塊鐵片嚟嘅，咁但係 VFC 啊用咗一塊咁薄嘅膠啦，咁可能會爛，但係照計呢個位就唔係好受力嘅，所以會爛嘅機會率都比較低嘅，除非你夾硬撬爛佢啦。咁另外咧，呢啲咧就係佢 upgrade 咗鋼件嘅地方啦。咁你見到個錘鋼料嚟嘅，咁同埋呢一塊片都係鋼料嚟嘅。咁但係裏邊嗰啲嘢咧就冇噶啦。咁你見到啦，呢一個彈弓咧，你都見到個分佈都有啲唔平均噶啦。而家都即係少少變形，遲啲可能都要成個拆咗佢，然後之後再扭翻正嗰啲彈弓啦。如果唔係就驚佢個錘個力度有啲唔平均啦。咁另外呢一塊嘢都係鋼料啦，咁同埋呢個撞針頭先講過噶啦，佢咧係我落咗錘先啦，佢呢嚿嘢咧係分咗兩段嘅，咁首先呢度一嚿嘢，然後之後咧呢度又要再伸多嚿，咁同埋咧呢一個錘個頭咧係喐得嘅，我諗佢為咗咧
就翻佢隻夾個角度，所以佢會有少少斜斜地，同埋呢一個位呢，係為咗你懟隻夾上去嗰陣時呢，唔會揩親個蛙腦，所以佢呢度有啲喐動，你斜斜地有條轉軸啦。但係我就覺得呢個位就唔係話做得好好嘅，有時佢就會頂咗上去啦。咁有時佢就好似頭先我所講咁啦，就每次撞落去個夾嘅時候呢，個深度同埋力度都唔平均啊，甚至乎個角度都唔啱，咁啊令到隻夾個出氣就唔穩定嘅。咁呢個我就覺得佢個結構係可以搞一搞啦。咁而家新嘅 VFC 嗰支 MP5 啱啱公佈嗰支呢，我諗佢有改過啩，因為唔係話好多人有介紹過，咁等佢再出先至算啦。好啦，跟住就係到個煲啦。咁個煲係咁細個嘅啫。咁頭先所講啦，就係個煲呢嚿位呢，就係鋼料嚟嘅。咁同埋呢嚿嘢呢，銀色呢個嘢就應該係 Crusader 出嘅一體式嗰嚿氣缸同埋個煲頭。呢嚿嘢就穩定啲嘅，應該就冇咁易爆噶啦。嗱，咁飛機呢就有改過嘅，同舊版 VFC 有少少唔同。咁當然我做唔到對比啦。咁好似話硬淨啲啩，不過呢個就唔係好考究啦。咁我暫時呢，就你見隻飛機都幾完整嘅，都未有撞爛呢樣嘢啦。咁我覺得 OK 嘅。咁另外呢個上彈波呢，我亦都換咗 Crusader 嘅。咁呢個係原裝嘅。咁我發覺原裝呢，如果懟隻夾上去嗰陣時呢，咁我模擬翻啦，你懟隻夾上去，佢呢個位呢，唔係話十分之 tight fit 嘅。咁我覺得應該係佢為咗呢一個象徵嘅結構呢，令到佢隻夾每次上到去都係鬆鬆地啦。咁啊變相呢，佢每次上彈嗰陣時呢，都唔係話上得好順暢嘅。咁當然如果你話打連發啊，或者你撳啲好快嘅單發呢，有機會個上彈會叫做上唔到啦，或者會有 double feed 呢個問題嘅。咁所以咧，我都換咗 Crusader 嗰隻膠嘅上彈波。咁而家唔知睇唔睇到個 cam 度？咁喺呢個位黑色咁樣啦。咁嗰個咧會夾個夾會夾得實啲。咁但係唔好嘅地方係咧，佢掹夾嗰陣時都幾麻煩嘅，因為佢都幾 tight fit 嘅，要幾大力先掹到出嚟嘅。咁但係當然因為佢係膠咧，我覺得插多幾下就會磨合到，應該就會容易啲嘅。咁另外呢個槍管同埋開咗呢，我亦都有換到嘅。咁呢個就應該會俾人話㗎啦，我又係換咗 TNT 嘅。咁但係冇辦法，因為近期呢係得 TNT 先至有出到成組膠開up咗連埋內管，因為內管同埋開up膠呢，你都可以揾到出邊嗰啲咩 A plus 啊嗰啲可以俾你換，但係呢個開up咗呢我就揾唔到啦。咁我見佢原裝開up咗好似唔係話令到個 hop 好好，咁所以我都冇辦法啦，唯有買 TNT 嗰隻嘅啫。咁同埋呢，我都覺得 TNT 幾佛心嘅，因為佢都有出到一個系統俾 MP5 用。因為如果大部分廠啊都出俾啲出名嘅槍啦，例如出俾 MP7 啊，或者係出俾 M4 嗰啲啦，但係唔知點解 TNT 會出翻俾一個咁舊嘅系統用，咁我覺得幾好嘅。咁但係我就暫時未試過攞落場打好多話，咁我就唔知佢個效能係點啦。咁但係咧，因為 TNT 裝咗之後咧，大部分都會升佢個力嘅，咁所以就可能要做啲降火啦。咁到彈夾咧，我亦都換咗個蛙腦嘅。咁原裝呢隻蛙腦頭先講過㗎啦，就係佢就會突出隻夾少少，咁啊令到咧佢每次懟夾上去嗰陣時咧都會擠啲氣出嚟嘅，同埋呢個蛙腦個出氣咧都唔係話好穩定嘅。咁所以咧我亦都換咗 AMG 嘅呢一隻。咁呢一隻咧，你見到好明顯個蛙腦咧，一陣間入氣咧就會知㗎啦。佢嗰個蛙腦就唔會突出隻夾出邊嘅。咁同埋咧，佢個蛙腦每次撞落去咧都比較穩定啲，所以個出氣咧都好啲嘅。啊，仲有一樣嘢就係呢一個錘同埋裏邊個彈弓咧，我都有做過少少手腳嘅，就會令到佢每次撞落去個夾度個力度咧都大致上係一樣啦。咁同埋另外就係我都做咗少少打磨喺啲錘啊，甚至乎喺啲煲底啊嗰啲，即係啲手板眼見功夫啦。呢啲係大家都可以執到嘅嘢嚟嘅。五支嘅大致上，我個人覺得係接受到嘅，打落去都唔係話太差嘅。
同埋唔係話幫 TNT 賣廣告，但係我裝咗 TNT 個開膠咧，明顯地個氣密係好啲嘅，因為咧用原裝嗰粒開膠咧，每次拉煲嘅時候咧，隻飛機好似唔係好啜落去個開膠度，因為可能佢個飛機唔夠前，或者佢個開個數有啲唔同啦。咁我換咗 TNT 開膠之後咧，明顯地嗰隻飛機係啜得比較緊啲嘅，即係我拉到比較後咧，佢先至騰嘅。咁我覺得呢個位應該對個氣密係有啲幫助。好，咁首先試下原裝蛙佬，睇個氣化係點啦。咁我入嘅都係紅狼嘅6氣，差咗大概10秒到嘅啫。咁我會打6槍，我諗試一試啦。1.75 1.66，都係1.66，都係1.66， 1.64， 1.61，好啦，冇彈。好，咁而家試下 AMG 嗰一隻啦，同頭先一樣嘅啫，都係打6槍，又係入咗10秒氣左右。好啦，又試下啦。1.79 1.70 1.77 1.66 1.67 1.57 1.53。嗱，咁試完槍啦，咁出奇地咧，原裝呢隻蛙佬咧有2-3槍都保持到喺1.66租嗰度嘅，咁都幾好啦算。因為之前係試過1.6，跟住跌到0.3、0.2咁樣嘅，唔知可能今日啲氣温好翻啲啦。咁而 AMG 呢一隻呢，同呢一個氣化又差唔多，但係佢個租數就大少少嘅，佢可以保持到喺1.75租度嘅。咁但係到第5至第6槍呢，好明顯其實兩隻夾呢都跌嘅，個租數都跌到去0.5度啦，已經係。咁所以咧就 AMG 呢一隻，如果你話想打大力少少嘅都可以嘅，咁但係就可能要降一降火咯。我覺得穩定性就可能兩個都差唔多，不過可能要打多好多槍先睇得出嘅，暫時。我諗而家試埋兩個蛙佬咧，究竟喺打空槍嘅時候咧個力度有咩大分別啦？咁首先試嘅係原裝呢個蛙佬先啦。咁打咧 MP5 嘅都玩 HK Snap 噶啦，咁首先蓋支槍先啦，然後之後懟佢打入去，咁啊放翻。好啦，咁首先打嘅係單發先啦，咁我約莫都係可能打10槍單發，然後之後就全部打連發，咁睇下佢個力度爭幾遠啦。好嚟啦！開始有啲腍腍地啦，已經。好，咁已經唔夠氣啦。好，咁而家試嘅係 AMG 呢隻蛙佬，一樣啦，都係開支槍先。我搞翻個單飛先，我對翻打佢。好，都係單飛之後連發。嗱，仲好精神啊！打10槍之後，咁我都打連發啦。嗱，唔快冇氣啦，都係。如果講氣化嚟講，單飛，我覺得 AMG 嗰隻個穩定性係會高過原裝呢一隻嘅。咁而到打連飛嘅時候呢，我覺得都係因為隻夾本身薄得滯，咁個氣都唔係太多，所以呢，其實打連發呢，大家都係唔係好夠力嘅。但係如果你大家打單飛，主要都唔會話打連飛嘅話呢，我諗 AMG 呢一隻出嘅力度個 blowback 係會穩定過原裝呢一個。咁呢個少少個人意見嘅啫。咁呢啲槍如果大家真係對 MP5 有情意結嘅話呢，咁都可以買翻支嘅。咁但係呢，個人嚟講，如果大家係為咗落場優先嘅話呢，以呢一支槍嘅價錢，其實可以買到好多選擇嘅。咁甚至乎呢，係可以買到支馬記嘅 MP7，加幾隻夾，原裝已經係可以完勝呢一支槍噶啦。
甚至乎買翻 VFC 嘅 UMP9啊，都會好過呢一支槍，因為始終呢一支槍個先天性個缺陷呢，令到佢唔係一個落場嘅好嘅選擇啦。即係如果你俾我對比啊，如果我要落場有呢一支有 M4 同埋 AK 揀呢，我寧願係揀 M4 同埋 AK， 都好過揀呢一支。咁呢一支要攞落場呢，都真係為咗個外觀。以頭先我要換嘅零件啦，再加埋要花嘅心機呢，如果我花翻落去同一支，譬如一支 M4 嘅 GBB 度呢，嗰支 GBB 已經好好打噶啦。咁呢一支呢，我係喺 H&K Series 裏邊呢，應該係唯一一支唔會推介大家買嘅一支 GBB 嚟嘅。即係憑良心講呢，我覺得有好多平靚正嘅選擇呢，都唔好揀呢一支。即係呢支你為咗收藏啊，或者你得閒攞出嚟 J 下嗰啲都可以嘅。但係真係你話原裝話攞落場呢，我就真係唔係好建議啦。除非你有耐性等到 VFC 新嗰支 MP5 啦，佢嗰支呢傳聞話做到 bolt stop 嘅，但係我見佢啲圖片呢，佢個 bolt stop 好似都係喺個推彈桿度加粒 stopper 去做 bolt stop。我唔知個飛機配唔配合到啦，咁但係我諗佢以翻象真嘅結構嚟講呢，我諗都冇得搞噶啦。咁呢支嘢呢，我自己而家都係擺喺床下底，或者有時都係攞出嚟影下相啊，或者射兩槍啊，打下空槍咁樣。即係你話會唔會攞落場呢？都好少機會啦。好，咁今集分享係咁多，多謝晒，拜拜。